好日，好日，好日。維拉迪西今年藝術提升計劃為期2年，透過唔同嘅藝術工作坊，俾年輕長者學習新嘅技能，增加自信同埋滿足感，又可以為第二職業作好準備。學到好多嘢，活到老學到老，識下朋友同下有啲交流。好日呢個展覽呢，係由75位長者共同創作嘅，所以展覽咗75位長者嘅攝影作品嘅。退休咗之後咧，好似好得閒咁樣，不如揾啲嘢學下啦。攝影嗰度咧就可以出去戶外幫人哋影相咯，接觸多咗人咯。將我自己學到嘅嘢咧，就分享俾其他嘅老友記咯。攝影班咧俾到我好多眼界，因為我不嬲咧就唔識攝影嘅，咁就喺裏面學咗好多嘢。咁我希望我能夠係用喺我日常嘅生活裏面。學咗2個攝影班，有好多嗰啲師傅嚟教我哋嘅，學到嗰啲光喺邊度嚟啊，應該點樣攞，有啲景深啊咁咯。視覺、聲音、姿勢、時間、路線、人流、展品，呢個就係開門7件事啦。我可以加多第8樣嘅，就係導賞員嘅心態同埋佢個態度啦。應該咧當佢哋朋友咁，同佢哋分享。最緊要佢哋係 enjoy 嗰個 tour。成日話導賞員，咁我就好想成為一份子，所以我就舉手去參加啦。其實真係唔係咁難嘅，只不過要靠呢度多啲咁多記性。咁參加咗導賞班之後咧，就呢度記性真係增加咗嘅。係啦，你哋真係要記一啲嘢，你先可以講翻出嚟俾人聽啦。我覺得咧喺呢度得益咗好多樣嘢，識到朋友之餘咧，仲識得點樣去同人哋交往同埋溝通。因為唔係你單向嘅，你都要知道人哋個反應係點樣嘅，你都要考慮其他人嘅。參加咗導賞之後咧，咁我有機會咧就係而家出嚟係即係服務下社會啦，將我以前咧就係收埋咗自己嗰個嘅生活嘅方式咧係改變咗好多嘅，係即係豐富咗啦。咁另外咧亦都係推動下自己去探索下。開心嘅日子就係好日子。喺生活裏面咧，好感恩嘅嘢咧，咁我咪覺得好開心咯。將我啲煩惱拋開晒，就係好日啦。保持住好心情，每日都係 good day。開心輕鬆活着就係我嘅好日啦。努力生活，日日都係 good day。